跟住我呢個做法啦，你哋都可以做出一個鮮香又大牙嘅魷魚筒㗎。姐，今天可以給我們安排一個紅燒魷魚嗎？你真係識食喎，包喺我身上啦。姐姐狠呢？阿英，我信你，我真係多要求，洗乾淨啲魷魚先。剝咗佢個頭，藤皮一定要剝㗎，如果唔係好腥㗎。將個頭掹出嚟，佢連埋啲內臟都可以掹埋出嚟㗎啦。跟住而家唔好唔記得攞埋條骨喎。整到咁樣就靚仔晒啦。呢度啊剪咗佢，眼睛呢啲出嚟，唔要。個頭都好好食㗎。係啊，唔記得同大家講，牙齒都要搣出嚟㗎。咦？差唔多滾啦，依家就可以將個魷魚放落去，倒一殼嘅米酒去一去腥，20秒就好啦。印一下魷魚個水分，一陣間煎起上嚟就唔怕彈手啦。印乾咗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將佢切開，但千祈唔好切斷喎。嗱，咁樣夠晒靚仔啦！搽啲老抽上下色先，搽完個面個底都要搽埋佢㗎。熱鑊冷油，放多啲油落去煎。呢個時候可以放啲魷魚落去慢慢煎。加啲蒜蓉落去。平時自己喺屋企調醬汁好麻煩㗎嘛，等公主分享呢個俾你啦。珠江調牌嘅紅燒醬汁1包就搞掂啦。剩低嘅醬汁唔好嘥啊，淋埋佢落去。咁上迷人嘅通巴，搞掂。你哋睇佢食得幾香，想唔想食啊？